我哋好少係會討論韓劇呢樣嘢嘅，但係我哋一齊好中意一個叫做咩名啊？鐵拳教育，次次咧都有啲老師或者學生或者家長做啲唔係咁正確嘅嘢，咁但係咧就有呢一個好似超人咁入嚟去解決晒學校嘅問題。呢個少女咧就係好嚮往喺社交平台去分享佢生活內容嘅嘢，咁佢就好多 follower 啦。咁但係個問題咧就係佢上堂都繼續去用啦，佢唔留心聽書啦，咁甚至乎到尾嘅 spoiler 啦。其實我哋嘅青少年用社交媒體又好，用即係我哋不如叫 screen time 啦，即係對住 iPad 啊、電視啊、打機啊，有冇沉迷嘅行為出現咗咧？咁呢一樣嘢。HOPE， 我哋如果可以喺每一個家庭都做到，我相信即係你哋嘅關係又會好啲，小朋友可能沉迷網絡上嘅嘢又會少啲。大家好，我係 Christine， 我係 Connie。This is a parenting podcast。呢個係家長頻道。Connie 啊，我哋討論緊我哋好中意嘅一套韓劇，係我哋好少係會討論韓劇呢樣嘢嘅，但係我哋一齊好中意一個叫做咩名啊？鐵拳教育。鐵拳教育，咁其實好少劇集係會講教育嘅，咁所以今次我哋好興奮可以一齊去睇一樣嘢係關於教育，但係睇完之後就係覺得好爽，因為次咧都有人去，即係有啲老師或者學生做啲或者家長做啲唔係咁正確嘅嘢，咁但係咧就有呢一個好似超人咁入嚟去解決晒學校嘅問題。你睇晒未啊？我睇晒啦，我應該係幾日內一次過睇晒。OK， 咁不如我哋一集一集傾啦。咁我哋今次想傾嗰集就係第三集。係。咁第三集咧就係講一個少女啦。咁呢個少女咧就係好嚮往喺社交平台去分享佢生活內容嘅嘢，咁佢就好多人去，好多 follower 啦，做好多嘢。咁但係個問題咧就係佢上堂都繼續去用啦，佢唔留心聽書啦，咁甚至乎到尾嘅 spoiler 啦到尾佢係用呢一個工具、呢個平台去嘲笑或者其實去蝦佢啲老師，令到佢啲老師係精神崩潰添嘅。咁其實我哋睇呢一集嗰陣時，你有啲咩諗法咧？或者有啲咩覺得哇，我都見過同類型嘅情景發生喎？有冇試過？有，其實我覺得當然呢套韓劇好極端啦，即係同我哋香港係不一樣嘅。咁但係都令我聯想到，咦，其實我哋嘅青少年用社交媒體又好，用即係我哋不如叫 screen time 啦，即係對住呢啲嘅 iPad 啊、電視啊、打機啊，有冇沉迷嘅呢個即係嘅行為出現咗咧？咁我都覺得令我自己都有啲反思，即係咦，我哋下一代，我哋啲小朋友，我哋 James 嘅家庭，我哋 James 嘅父母，佢哋嘅小朋友有冇遇到一啲情況，就係即係當然可能冇去到話上社交媒體，然後即係搞到個老師個生活，即係一定冇去到咁極端，但係咦，會唔會其實都有即係即係可能有啲 addiction 啊，即係過度嘅沉迷咗呢啲嘅嘢啊，我覺得係有嘅。我覺得有嘅。咁但係其實我覺得我哋反而我會即係退一步諗一諗，其實我哋而家嘅嗰啲青少年，佢哋沉迷一樣嘢或者去上社交媒體嗰個動機係乜嘢咧？即係咪因為純粹係打機，或者純粹係即係因為朋友個個都有，我想去咧？咁其實嗰個底層佢係因乜原因會做呢樣嘢咧？即係我覺得我有幾個嘅啫，一就係我覺得其實我哋而家啲青少年佢哋即係當然我同你。其實暴露咗年齡就我哋唔係青少年，我哋唔係青少年，唔係。但係以前我哋嗰代係，但係我哋以前佢嘅歲數嗰陣時，我哋邊有呢啲啊？係冇，即係唔係最多咪電視睇電視咩咁啊？放學翻嚟睇閃電傳真機，即係呢啲。咁你話沉迷喎，即係冇唔知，即係你話係嗰個時段睇嘅，嗰個時段睇嘅啫嘛。但係而家我覺得好多時，我反而遇到個案就係嗰個小朋友個家長就話，成日打機咁樣啦。但後尾我哋去同個小朋友接觸，去有個關係喺度，原來了解翻，其實佢所有學校嘅朋友都係約埋一齊嗰個時段上去打機。咁其實嗰個會唔會一個社交嘅方式？
可能佢喺學校。或者唔好講學校嘅朋友翻out咗，我哋後尾發覺原來唔係佢學校嘅朋友，但係佢可能啲 play date 嘅朋友啊，喺 jam 數認識嘅朋友啊，即係有可能啦，即係嗰個情況就唔係嘅，但係即係咁樣其實對佢社交嗰個嘅都未嘗唔係一件係咯，其實 OK 嘅喎，係咪？咁佢先有咩睇法？我覺得你講得啱，就係即係我哋有時講 screen time 就好似講到哇 screen time 一個好差一樣嘢，就唔應該有嘅。咁但係我諗第一要睇下年齡啦，即係 what's developmentally appropriate，right？即係你3歲去煲劇 versus 你13歲去用 screen time，可能用嘅時間會唔同，需要用嘅時間唔同啦。第二就係用嘅內容啦，同埋咁你第三你就係講用個動機，係咪？即係呢幾樣嘢都會好影響到 screen time，所以我諗我哋唔可以講話哇一概而論，係啦，就係望住一條 screen 咧就哇好差噶啦，好衰噶啦，一定唔得嘅。咁反而係要諗下即係背後嘅嘢咯。咁但係即係如果講翻，好似我講翻屋企咁啦，我哋就我哋屋企就有啲 set guidelines 嘅，就希望可以幫到小朋友去真係。我思考係呢一 part 咯，咁第一咧，我講時間嗰樣嘢咧，時間咧就要捉得緊嘅，我覺得，因為唔好講小朋友啊，喂，我去睇一套劇嗰陣時，諗住睇1集，唔好睇咗3集啦，係咪？即係有時係好難有嗰個自制能力喺度嘅。咁尤其是細個小朋友，佢哋未 build up 到呢個 self control，我覺得我哋要有啲 external 嘅嘢係俾到 self control 俾佢哋嘅，即係練到佢哋有 self control。咁我哋屋企就係譬如時間就係 set 住係15分鐘、20分鐘就 max 㗎啦。咁呢個係第一啦。咁第二就係個內容啦。咁有時譬如我大仔係真係需要去上網去做功課嘅，有啲功課係即係要上網去交嘅，或者有啲係做研究嘅。咁你真係要用 screen time 去做㗎嘛？或者有啲係真係譬如試過好似你咁講，就係 project 啦，佢一定要上網去同同學去傾點樣去做呢個 project。咁我覺得一件好事喎，係咪嚇？咁第三就你就第講就係有時係有啲 social 嘅嘢啦。咁譬如我仔嗰陣時玩 Minecraft，我就講到好明嘅 Minecraft 有啲嘢唔可以做，有啲嘢即係唔可以同啲唔識嘅人玩。但係佢真係好似你所講，隔離嗰個同學以前係即係好 friend 嘅，忽然間冇乜機會，大家都忙冇乜機會 play day，係啦，隔離班嗰啲。咁但係每星期日晚嗰陣時約咗星期日晚玩20分鐘，咁就有傾有講。咁佢一路傾緊電話一路玩，咁即係其實我坐喺隔離去聽住，係其實好好啊，反而即係建立咗或者延續咗佢嗰個友情。咁我覺得係即係有時係可以好嘅用法咯。咁但係我諗我會另外一樣嘢，我再加多個就係我哋用任何電腦啊或者電子用品咧，一定有一個公開嘅地方去用咯，即係唔可以擺喺房裏邊，喺床裏邊，有張被喺頭殼頂上面去玩任何嘢，因為我依個想保護佢哋啊。因為而家網絡即係世界開始越嚟越混亂啦，可以咁講。上網嘅世界又越嚟越亂啦。咁我諗其中一個可以保護到小朋友嘅嘢，就係令到我哋每個人用或者睇嘅嘢都係一個公開嘅地方。我哋喺飯廳嘅，我哋喺書房都係一齊嘅，咁就變咗唔會覺得我要病埋去睇樣嘢，我唔俾人睇得嘅，唔俾人睇得就唔睇得噶啦，係咪？咁我哋大人都係噶，我即係有啲除咗係啲可能我哋大人睇嘅戲唔 age inappropriate 俾小朋友，但係其實個內容係 OK 嘅，我哋都盡量係好 open 咯，咁希望小朋友都會覺得可以好 open 咯。咁但係我覺得呢啲嘢係可以即係咁可以 safeguard 到啲小朋友咯。咁但係我另外一樣嘢啦，我哋即係有啲人係沉迷呢樣嘢，係因為唔好嘅出發點嘅，即係有啲人覺得我想逃避現實上發生嘅嘢啊，或者我想發泄啊，嗰啲係點樣去處理咧？你覺得？哇，其實呢個點講咧？我覺得我哋 even 大人啦，我哋遇到即係挑戰又好，壓力大都好，其實我哋去未必去到沉迷，但係可能我哋會利用食物啊，利用睇電視啊，睇 Netflix 啊，打機啊，去做一個即係宣泄嘅作用啊，或者逃避學你或者逃避嘅嘢啊，其實都係可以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尤其是青少年啦，佢哋又會病埋咗自己啊，變咗佢哋唔好講屋企人啦，可能同同學啊、老師啊，
即係佢哋嗰個生活圈子就好似越嚟越細、越嚟越窄、越嚟越細咁樣。其實我哋都唔太，即係呢個唔係太理想。咁我反而我就會即係建議，喂，其實我哋家長啊、學校啊、老師啊，可唔可以鼓勵佢哋出戶外做多少少嘢咧？即係我都覺得，即係而家出邊研究即係都講我哋都市人咧唔夠 vitamin D 啊，唔夠太陽啊。其實有時真係我哋尤其是工作上，我哋可能係對住個電腦、對住嗰個熒幕嘅，即係尤其是呢啲。我哋可唔可以都俾自己一個時間去休息隻眼啊，去出去戶外啊，曬下太陽啊？其實我覺得呢啲係對大家都好嘅。另外一樣嘢咧，我就覺得其實可以幫小朋友睇下，咦，其實佢有冇一個即係咦，好似有一個 pattern 喺度，一個行順。咦，每逢即係可能係你睇到佢一去到考試啊，或者啲大嘅學校有啲關位，咦，佢都幾 stress 喎。睇到其實家長我哋可唔可以去即係理解小朋友多少少咧？即係反而唔係，喂，都叫咗你唔好打機啦，功課做咗未啊？你溫咗書未啊？即係反而係，咦，諗一諗佢係咪有乜即係有啲乜嘢原因係突然之間咁沉迷咧？或者咦，一去到差唔多考試啦，佢就開始成日打機啦。咦，呢個狀態佢係咪即係有少少嘅即係情緒可能又唔係咁好啦，又有啲擔心啦。咁其實反而佢可能係逃避緊佢嗰個情況。如果有嘅話，鼓勵佢去，即係當然係想佢溫書嘅，但反而可能鼓勵佢，喂，做多啲，一齊去做下運動啦，或者我哋要去落超市買下嘢，你陪媽媽走去即係打個圈都好啊，係咪？即係吸收下啲新鮮空氣，咁就其實就幫佢揾另外一個解決方法。其實好多時我覺得青少年小朋友佢哋去到嗰個位，佢未必即係識得點樣去做，可能佢真係都幾 stress， 即係都個壓力都大，但係佢唔識得點樣去處理。咁其實即係當然唔係叫啲家長吟吟沉沉或直情係問你係咪最近好大壓力？媽媽不如通常就係我煲啲湯俾你飲啦，我俾啲即係買啲你中意食嘅嘢俾你食啦。咁可能就即係呢啲就可以嘅，即係到小朋友都知道係被愛嘅。咁但係可能就睇到呢個情況，不如即係俾個 suggestion 佢，就係做啲另外一啲嘢啦。即係媽媽睇到你最近係咪有少少壓力啊？就嚟考試咯喎，喂，不如我哋即係揾日我哋落去行食完飯散下步咯。你散完步，你睇下你再即係溫翻下書會唔會舒服啲咁樣咯？即係或者用另外一啲方式，咁就係即係我覺得係要理解咯，因為我都覺得係難㗎，大人都難啦，學校小朋友。我覺得你講得好好，就係即係其實係關係行先咯，係咪？即係如果我哋真係你了解我哋自己嘅小朋友，係知道佢個需要嘅，我哋就可以諗唔同嘅方法去幫佢哋。即係可能即係用社交平台或者用 screen time 係其中一個舒壓嘅方法。咁但係唔可以係唯一個方法，係咪？咁有時我哋可以俾多啲 idea 俾佢又好，同佢一齊試都好，係咪？咁最緊要係唔好因為呢樣嘢去失咗個關係，係嘛？咁呢樣好重要。我諗另外即係我就屋企就會掙扎呢樣嘢，就會唔會令呢啲 screen time 嘅嘢係令到我同嘅小朋友係會關係去分裂，反而咧我就想用呢樣嘢咧去拉近添啊！即係譬如我啲小朋友啱啱呢一年度啦，好中意睇戲嘅，咁咧我就發覺佢哋自己就想上 YouTube 去睇啲短片咁啦。咁我就唔好咯，唔好自己睇喎。你自己睇，我又唔知你睇乜嘢，我又唔知道點樣同佢分析。唔好，如果我哋睇咧，我哋一家人一齊睇，我哋就一齊做一個 movie night。咁所以我哋而家咧就係佢一個禮拜一次咧，都屋企有個 movie night。movie night 就點咧？我哋就一路食飯一路睇電視，以前唔準嘅。你好特別咧，就係我哋哇，真係好小朋友好期待嘅。咁咧，我大仔咧就會做研究嘅，佢就會研究下邊啲戲咧係適合佢同埋細佬妹睇嘅。咁咧，我就呢度想推介一個 website 就叫做 commonsensemedia.org。
你可以喺度望望 commonsensemedia.org。好好咧，就係佢話俾你聽，喺第二啲人去睇過呢套戲之後咧，佢哋有啲乜嘢評論啦，有啲咩位係要家長或者小朋友係要注意啦。呢個唔係淨係睇戲喎，即係電視劇又可以睇到啦。甚至乎打機嘅遊戲都會可以睇到嘅。書都得嘅。咁所以咧有時我哋作為家長，喂，我唔可以睇完一套戲先俾你睇嘅，我邊有咁多時間啊？咁但係我立咗呢個 Common Sense Media，見到哇，全世界有幾百個家長已經睇過呢套戲，佢哋有啲咩提示啦，咁我就知道啦。我哋應該或者唔應該睇呢套戲。咁我大仔同我去一齊做啲研究之後，就揀咗套戲就一齊去睇，一齊睇完之後咧，就一齊去分析啦。睇完之後就呢故事講咩啊？你學到啲乜嘢啊？如果你係一個主角，你會點樣做啊？你覺得佢做得啱與唔啱啊？反而呢樣嘢就變咗一個 social activity，即係唔係一個單人㗎。我自己望住個 screen，我自己做嘢，反而變咗一個 communal 嘅 activity。咁我哋就可以作為一個，即係我哋最中意係咩咧 ？teachable moment 啊，係咪？呢係製造咗 teachable moment 俾我哋，同埋唔好咁被動啊！你 YouTube Shorts 嗰啲哇，好被動啊！你呢個簡直好好啦！你哋嘅小朋友即係有一樣嘢係要去做嘅，係有功課㗎。我有一次試過睇完套戲，啲小朋友話：媽咪，你唔記得咗問我哋學過啲乜嘢啊？我哋而家話俾你聽，我學過啲乜嘢啦。咁佢哋一個一個就you know in the story I learned to not give up because of 乜乜乜。即係每個人學嘅嘢可能唔同㗎嘛。即係你睇到係咁長，我好 enjoy 嗰樣嘢咯。同埋我覺得喺過程裏邊，我都更加了解到我啲小朋友。其實佢點分析件事，佢點睇呢一個 story 嘅咧？我覺得係，其實我真係覺得好 relationship building 咯。咁即係如果有家長係覺得呢一個係啱自己嘅小朋友嘅年齡層嘅，我會好推介一齊做 movie night。好啊，咁其實我幫我哋做個總結啦，令我諗起我有一個4個字嘅 acronym，反而係 hope 啊。咁 hope 係代表咩咧？H 就係 habit，即係我哋家庭入邊，我哋即係頭先你講話好好，就係一定係 relationship comes first，即係我哋嘅 family first 呢一樣嘢。我哋可唔可以將嗰個 relationship 即係放喺第一位，但係咧就做一啲嘅即係習慣，即係好似你講話每個月一次嘅 movie night，咁我覺得呢個非常好，呢個好好嘅 habit。但係個 habit 就係即係幫你哋屋企製造呢個嘅 relationship，我覺得呢個好好。第二就係個 O 就 observe，即係好似我頭先講話，咦你個小朋友係咪即係你睇下啲 recognize，你睇翻有啲 pattern，即係可能佢開始即係每一次去到考試嘅位，佢都打機嘅，或者佢都會比較收埋嘅，或者比較冇咁分享自己嘅，冇咁展現自己嘅。咁其實呢啲我覺得家長可以去留意嘅。咁另外一就 P。我覺得呢個非常好，就係你同你嘅parallel，P 係代表 parallel，一啲嘅 parallel 嘅活動，即係唔係坐低食飯，仔啊，你今日喺學校學咗啲乜嘢？即係哇，好似好即係我哋有講話做私家偵探嘅，但係咧我哋唔想做法啦，係啦，好似去差館咁樣請人飲，係啊，俾人審請佢飲茶咁呢啲no 唔好嘅。咁但係我覺得你頭先嗰個你同你仔仔做嗰個 activity， 即係一齊去即係討論啊，揾嗰個功課，即係揾嗰套戲或者遊戲嗰啲資料搜集啊。哇！你係一齊做呢個 parallel activity，我覺得非常之好，即係代表即係亦都可以加深你同仔仔嗰個關係啦。咁 E 咧就係個 encouragement。咁我覺得你哋一家人，我真係覺得當然你5個小朋友我已經係好佩服嘅，但係你仲可以做到呢啲咁樣嘅即係嘅活動，我覺得非常有意義。佢哋即係從中，我覺得你嘅小朋友都有好大嘅鼓勵。即係佢哋又會問你，Mommy you forgot to ask me what I thought, what I learned about the movie。咁跟住你就會再俾翻啲少少嘅鼓勵佢哋。我覺得即係呢一樣嘢 HOPE，我哋如果可以喺每一個家庭都做到，我相信即係你哋嘅關係又會好啲。小朋友可能沉迷。即係沉迷網絡上嘅嘢又會少啲，係咯，即係我覺得呢樣希望可以幫到家庭啦。我好中意你嗰4個字，但係最緊要就係砌埋就係有 hope，有希望。有時我哋作為家長就會望住呢個世界，望住我哋小朋友可能行嘅方向係好絕望，好擔心。我好希望我哋今日嘅分享，佢真係可以俾到希望俾家長，就係關係行先，
And it's never too late. No. It's never too late.我諗我哋睇套劇都係嘅。雖然係唔係真㗎啦，但係都係俾到，喂，其實喺個希望係有希望喺度嘅。個女仔係學到一堂好重要嘅課，係反而大家都係學到啲嘢，係真係有希望。咁我好希望今日我哋嘅分享係俾到希望俾家長啦。Thank you。拜拜。